咁呢啲頭髮唔係 AI 整嘅，都唔係 P 上去，係真正我嘅頭髮。呢啲頭髮都係真頭髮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唔係假嘅，全部都係真髮嚟嘅，係啊，當然個頭都係真嘅。咁樣啦，即係俾大家睇下依家咁。咁你想象下，我冇呢一束頭髮，我呢一度吉晒，即係光身滑晒啦，咁樣嘅樣。你諗下我幾咁驚，幾咁恐怖，幾咁擔憂，好正常嘅我擔心係咪啊？即係好困擾，好正常係咪？如果換喺你個頭上面，一定係好困擾㗎。係啊，所以真係望住自己個頭咧，當時係極無助啦、無奈啦、好困擾啦，好想揾方法解決，但係咧無奈都好似都冇嘢幫到手咁樣咯。即係其實係唔知點算嘅當時，咁所以咧，你哋都可以上網去選購。如果你真係身邊有朋友咧係有頭髮問題嘅人，真係唔好遲嘅，即係要快去處理。即係其實我哋係困擾唔係1-2年啦，都唔係3-5年噶啦。其實我哋呢啲頭髮其實已經係10幾年都係咁嘅，即係當然係越嚟越差啦，差到依家。但係其實我哋有跡象嘅當時。咁如果你去到有跡象，你揾到一隻好嘅 product 咧，係咁樣用，你唔會好似我咁禿咯。特別係女士喎，你諗下，好恐怖啊！我好擔心啊！當時我已經擔心到咧，喺度吶喊。每一日咧望住塊鏡咧，我都喺度點算啊！我把頭髮點算啊！我把頭髮咁啊頭髮咧就睇過好多次啦，大家都唔好日日洗啦，即係可以隔日洗啊，或者2-3日洗一次啊，一個星期洗2至3次啊，頂多3次啦，洗2-3次左右，係啦。如果可以最好就1-2次咯洗。咁如果唔得就2-3次，係啦。咁依家咧我搽精華之前咧，我依家就會按個頭先嘅。咁按個頭咧有譬如我用呢隻電啦，呢個係我朋友送俾我嘅。咁呢啲咧又可以咁。譬如咧你甩頭髮甩得好勁啦，即係你甩頭髮好犀利啦咁你可以咁樣拍咯。咁譬如依家我就唔驚啦，依家我咁梳我唔驚，因為我之前甩髮甩得太勁咧，我唔使，我用好即係呢啲梳佢都自己跌落嚟。其實根本唔關梳唔梳佢事，當然梳佢係會加劇佢甩頭髮啦。但係其實你咁梳，其實佢已經唔健康，佢自己會跌落嚟㗎啦，遲早嘅事啫。咁樣可以咁咯。咁但係要用呢啲有枕嘅，好似箍筍咁好舒服呢啲咧去拍個頭。如果唔係你就喺度打個頭㗎啦，係啦。咁啊洗頭咧就護髮素咧唔好，其實我依家我係冇用護髮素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以前咧我就長期都有用護髮素嘅，但係後尾咧我就冇用護髮素啦。咁我就用洗完頭之後咧，我就搽一啲堅果嘅嗰啲嘅髮尾油，係啦。咁我頭髮再加埋咧，我今次去整直個頭髮咧，佢幫我做嘅 treatment 咧做得好好喎，即係冇以前我攣髮嘅時候咁乾燥啊，好似把頭髮好似獅子頭咁樣咯。咁因為當我係天生攣髮嘅，咁今次佢幫我整得都幾好，咁所以把頭髮就好柔順咯。